好，有同學問呢一個2020年 DSE 18條嘅 P2，咁首先都一樣啦，好快咁睇一睇究竟上邊嗰幾 part 做過啲乜嘢啦。咁一開頭佢就知道呢兩隻嗰一樣啦，跟住有 common angle 啦，咁所以咧呢一個大嘅就同細嘅 similar，咁都係一樣噶啦。即係如果你要做得到呢一款咁嘅題目，係啦，佢畀咗個 similar 呢一個特性你啦，即係你要證明啦，咁要用得翻噶嘛。咁點樣用咧？就係照抄一次條題目。照抄啲乜嘢？照抄翻 UT over 呢一個 WT 等於呢一個 TV over TU 等於 UV over 呢一個WU。咁跟住你要觀察啦，題目畀咗啲乜嘢你將有嘅你剔咗佢啦。例如我有 TU TV 啦，我有 TV TU 係啦。咁即係我會有左邊即係呢四嚿嘢啦，亦即係咧，我哋會有嘅嘢係780同埋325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好快咁計得到啦，就係佢嗰個 WT 咧，就係叫做172。咁成條 WT 係叫172啦，但係我哋 Part B1 想揾嘅係個圓周，即係要有個直徑成個派就計到圓周，咁即係要揾到呢條啦。咁呢條點做咧？我有成條叫172，我有呢一半叫做咧325，咁所以咧1872減325咧就計到係1547啦。OK。好啦，下一步題目 B2 問嘅嘢就係個周界，三角形嘅周界點樣計？係啦，我哋而家爭兩條啦，咁即係有兩個未知數，咁而呢兩條分別喺邊個位置出現過咧？就係右手邊呢個位置。咁你見到佢即係而家個情況係，我有呢樣嘢，我有呢樣嘢，係啦，我呢兩樣嘢都冇喎，右手邊。咁兩個未知數點樣解決咧？咁我哋嘅慣常做法都一樣啦，由兩個未知數簡化變咗一個未知數。咁點樣做得到咧？第一我哋要考慮嘅嘢就係，如果頭先呢條叫直徑，咁佢對住一隻角咧就係搞得到啦。咁即係其實咧佢哋嘅關係啊，我哋就可以用派分去表達。假如我哋呢一條叫做 y 啦，假如呢條叫做 y 啦，咁呢一個位置就可以叫做咧1547嘅 square 減走 y 嘅 square 再開方啦。OK， 咁樣嘅話咧，就我哋會有齊晒呢兩條邊嘅代號啦。我將佢代翻入去，就可以寫到一個咁嘅關係啊。咁係咩咧？325 over 呢一個780，呢個就係頭先所講嘅 TV 同 TU 嘅比例啦。佢就會等於另一邊嘅 UV 就即係 y 啦，而嗰個 WU 咧就會係開方1547嘅 square 減走 y 嘅 square。好啦，我哋下邊繼續寫埋落去。咁就係講緊，如果我哋兩邊一齊 square 咗佢啦，就會得到左邊嘅25 over 144啦。右邊嘅就變咗 y square， 就 over 1547嘅 square 減走 y square。跟住咧，我哋簡單調一調轉個次序，就會發現咧25乘1547嘅 square 咧，就計到係呢一大紮數字啦。而右邊就係呢個。咁跟住咧，你再簡單做一做啦，簡單嘅運算就會係169 square 等於5980325，將呢一個數字除返169，再開方，你就會得到咧 y 就叫做595，即係點樣咧？我哋而家呢一刻就知道呢一條就叫做595。咁最尾嗰條就當然好簡單啦，1547嘅二次減走595嘅二次，再開方就揾到咧呢一個叫做1428。咁好啦，最尾就係將呢三條加埋佢，就會發覺咧
佢係等於3570 cm， 咁亦即係等於咩啊？除100啦，35.7，咁佢就超過35，係啦，咁就 agree。咁所以咧，你而家要睇翻就係我哋成件事就係要用 similar 嘅 ratio 去寫翻條式出嚟啦。然後當中重點就係你知道呢一個直角三角形，雖然佢有2個未知數，但係我哋可以先叻咗一個未知數，再用佢呢一個直角三角形嘅特性去表達到另一條式究竟係點樣。咁當我哋有呢2條式啦，表達得到啦，而佢又淨係得一個未知數嘅時候，就計到個 y 出嚟啦。計到個 y，你就計到晒所有嘢，就係咁樣。